劇目《水的糾紛》，貴記拉麵喺呢度啦。而家師傅應該啦嘛，你好，我係777水喉工程職員陳金水，請問有咩幫到你哋？哦，老闆，師傅到咗啦。係。你得唔得㗎？窗花滲水、水喉漏水、冷氣機滴水、馬桶都唔到水，全部都搞得掂。我覺得你搞唔掂。邊個？你攞支冷氣喉俾佢先。哦，係冷氣喉。啜啖。啜啦。紅酒嚟嘅？呢條友啊，掂過嘅嘢全部都變成紅酒。之前係冷氣機滴水咯，而家變咗冷氣機滴紅酒。我知你個樣唔信㗎啦。邊個？你攞碗麵俾佢試下。哦，係麵啊。紅酒拉麵？佢啊，去廁所掂過個水喉啦，咁變咗紅酒。跟住之後咧，又掂過個馬桶入面啲水啦，又變咗紅酒。唯一一樣嘢冇變嘅，就係佢掂過嘅呢支紅酒。冇可能。老闆佢連個名都陳金紅酒啊！哇！你信啦？呢個名有個水字都變咗紅酒。碗麵凍啊，趁熱食。酒拉麵，我未試過喎。我唔客氣啦。師傅啊，你唔好掛住食啦，你唔係嚟睇呢個冷氣機滴水嘅咩？啊？哎呀，老闆啊，你醒下啦，唔好再飲啦，你再咁飲落去會死啊！好要遇上佢哋，冇滴水喎，定係夜晚再嚟 check 下？你喺屋企都聽到有聲㗎。你攤水點解釋啊？會唔會唔係水啊？唔係啊！空街屙尿咁冇公德心，做咩望住我講啊？做乜心虛啊？做咩話我心虛啊？最多屙喺個樽度啫。點啊？仲要望幾耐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我就咩都睇唔到啦，一定係你睇到啊？有乜理由啊？日頭睇唔到，夜晚睇唔到，翻到屋企就聽到滴滴聲。咁可能樓上冇開冷氣，咪冇滴咯，翻上去瞓啦。我瞓唔到嘛，你哋梗係咁講㗎，你都唔係瞓窗邊，抵死啊！係你爭取翻嚟嘅。哇係啊，喂，咁交換翻啦，啊你本身想要㗎嘛？你求我啊？我求你啊！我又唔想啊。聽日打俾業主啦，翻上去啦。咩聽日啊？我依家打俾業主嘈醒佢，等佢瞓得咁舒服㗎啦。報應啊！好人㗎喎，鬆咗啊呢個位。幾多位㗎？ 3位。隨便坐。呢個唔通佢哋係嚟找我晦氣？睇下想嗌啲咩，掃個曲落單就 OK 㗎啦。未 OK 㗎，又要撳送出啦，等佢彈落單完成咁先至 OK 嘅。我試過901大輪之後，最後都係冇落到單㗎。我唔中意掃局嘅。唔掃得唔得？可以，我幫你落單啦。阿姐，嚇，熱咖啡，2杯。你咧？紅酒。我哋冇紅酒㗎喎。咁3杯咖啡。冇問題，3杯咖啡。做咩啊？溝女唔係咁溝嘅，你用錯方法。乜嘢啊？做咩望人咧？有眼神交流好正常嘅喎，你哋冇望人嘅咩？有，我哋係用叫咖啡嘅眼神望住人。我都係。你唔係。關事。嘢啊！不如我哋試下用叫咖啡嚟寫個劇情，有得諗喎，係一個冇語言嘅世界。其實喺嗰個時候，
我都仲未知道眼前呢3個怪怪地嘅男仔就係叫做紅白藍。乜事？歡迎光臨，歡迎光臨，歡迎光臨。你哋唔要多杯嘢飲啊？都好啊。 3杯熱咖啡，唔係自己數曲咩？我幫你落單都得㗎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哇，我覺得佢工作態度積極咗，態度友善咗，仲好好笑容。我哋翻嚟呢度先，不如我哋之後度嘢都嚟呢度咯。你仲唔係話要追人？唔關事啊，係我純粹覺得每次嚟親呢度咧，創意都特別澎湃，特別容易度到好嘢。哦，真係咁純粹。阿望啊，其實你都冇女朋友，不如試下。喂，你哋有冇留意佢個名啊？個名牌寫住咗孖 friend，即係咩？即係孖 friend。你真係掛住打機唔讀書喎。孖 friend 即係麻煩，麻煩嘅英文係咩啊 trouble 咯。頭先咪講咗咯，麻煩英文係孖 friend。喂，個名叫得孖 friend 喎，應該有啲麻煩嘅。我去廁所。喂，等先，我去先。係我去後啊。好，唔該，唔使。唔該晒，老闆娘。拍咩戲啊？我最支持人做藝術噶啦。啊，叔叔啊，幫我將啲 poster 咧釘落廁所波度啊。好啊，咪介紹呢個新嚟嘅叔叔，呢個係我哋熟客公仔。 Hello，今日唔使返工啊？今日放假，特登嚟捧你哋場噶嘛。誒，老闆娘，俾啲飛你俾啲客啊。哦，呢度20張。好啊，呢排生意麻麻，幫下你幫下我嘛。誒，俾2張舞台劇飛你啊！紅白藍咩嚟㗎？我哋做舞台嘅搞笑短劇噶，有時間嚟支持下。支持下。都未聽過嘅，唔使啦。 20張啫嘛，好快散得晒，實有人識欣賞。原來你真係紅白藍啊！我家姐好中意你哋㗎。真係㗎？你哋網上面啲片咧，佢全部都睇過晒。喂，咁啱啦，嗱，攞2張俾家姐去睇。好啊，多謝。嗱，你睇下幾快散咗2張。唔該晒。喵喵。我哋每個人一踏入社會，個個都輸喺起跑線，包括你肚入面嗰個。再見啦，小朋友。好多謝大家嚟睇我哋嘅演出，希望大家會鍾意。最後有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，就係我哋紅白藍決定停產解散。今日解散之前呢，我哋仲有幾次演出嘅，希望到時會見到大家。好睇喎，咁快解散。喂，衰啲咩啊？做咩同校長影相？望鏡頭。哦，佢輸咗個咩香港區電競大賽總冠軍嗰啲咯。許文彪。等等，關守望先。點啊 OK 啦，我3頁紙啊，得2句對白咋。都好啊。導演同我傾偈咋，係咪真係有機啊？唔知喎。點啊？食完最後一啖啦，有啲咩想講啊？交俾個天啦，即係點啊？薯條翻攤，單數繼續，雙數解散。
上訴。都好啊，嗰天同我哋一錘定音，即係話呢件事再冇討論空間咯。咁即係散兵。哦，你仲記唔記得嗰日就喺呢一度問我組唔組劇團？估唔到今日又喺呢一個位度傾解唔解散。其實我尋晚揾咗阿詩啊，我同佢講翻成件事，我話我哋3個都傾向想繼續。我問佢可唔可以俾多3年時間我，無論之後彈唔彈起，我都遵守承諾，解散。唔會3年之後又3年。佢同我講：你話係就係㗎啦，最後一次㗎啦。佢最後應承咗㗎。我記得咧，有一次我發咗個夢，嗰個夢我哋出 show，嗰晚全場爆滿，我哋好開心，但係好可惜啊，好快醒咗啦。好想再發多次嗰一個夢啊！但係咁多年嚟，好啊，昨天決定㗎嘛，咁就解散啦。咁紅白藍正式解散。唔知我哋下一個10年又會係點咧？老闆，俾多個紅酒拉麵我。好，收落先啦。師傅啊，你唔好掛住食啦，你唔係嚟幫手解決問題嘅咩？哎呀，老闆啊，你醒下啦！你再係咁樣落去，間鋪頭執笠㗎啦！點啊？點啊？點啊？哇！呢啖湯個口感好複雜，都似得嚟有啲師傅啊，佢咁老闆啊，師傅你幫幫手啊！休息，所有事情都有輕重緩急之分，先醫好佢酗酒嘅問題，其他嘢我哋遲啲再算啦。10年嘅限期，哇！咁快又到期找數，唔通真係要解散？咁限期都可以好有彈性嘅。嗱，好似市面上有啲信貸公司提供簽帳自主分期，仲有免費查智能信貸評估報告同埋現金分期計劃，嚟啊 check 下啲相關條款啦。靈活處理都係好辦法喎，值得考慮啊！